跟住準備求婚咯喎，有啲咩感受咧？有啲緊張啦，但係希望一切都順利啦。咁喺呢個求婚行動嗰度，有冇邊啲人需要多謝啊？咁都要多謝我爹哋媽咪啦，跟住仲有 Regina 嘅爹哋媽咪啦。咁Regina 爹哋又請咗兩位幫我哋攝影啊拍攝。咁仲有其實每一位出席嘅朋友都想多謝。咁可能一陣有機會咁就逐個 thank you 佢哋啦。好啦，咁有啲咩想同未來新娘子講咧？希望你中意啦，希望你估唔到啦。我都其實 plan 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唔知你會唔會 notice 到係咯。咁一路講其實係年尾嘅，但係其實就一路都其實轉咗一年中㗎啦。咁希望你中意我為你安排嘅嘢啊！好。佢嚟嗰陣咧，未舉住嘅喎。我一陣講解一次啊。幾多人啊？咁我哋佢直估。係啊。哇！你咁高嘅。中意嚟嗰個叫嗰下。喂，呢邊幾時？呢度。呢個咩？呢個包嚟嘅。你輸人。個效果做咩？係咪？係咯。切啦買咁，搞到細個啲啊！而家會係啊。你唔想揸？我試下。如果唔想揸，即係幫下手啦。你揸手。咁你兩個嚟閃開嘅。係咁，你咁高，咁講一段嘢啦。咁當我你叫我跪低嗰下咧，咁你舉就得㗎啦，唔使有咩係我signal就我跪。OK， 即係佢 face 佢 face 呢邊咯。咁可能會出少少嘅，咁啲女士亦都可以收埋攞一隻動作企住，係啊。咁如果我跪嘅話，遮面我記住我哋。遮面。點解咁樣？好似我哋三個 get Mary 咁樣。我哋冇嘢講，聽人講嘅，我哋個花咧。我不落低我啊！係啦，後邊嗰個得我呢度係。你話咧？係咯，我講啲嘢。好 surprise 啊！係咪完呢個？當然我都喺度啊。係估唔到啊！俾我講啦。俾佢講。因為準備咗好多嘢㗎，不過咁我同你一齊咗5年啦，係啦，咁呢5年亦都係我最開心嘅5年。你話做啲下？咁喺呢5年入邊，咁你係我覺得你係做咗我最好嘅朋友啦。咁我有啲咩會同你講？我 prepare 得好 casual。係啊，咁喺呢5年入邊，
你都令我明白咩叫愛。你對我嘅支持啊、照顧，我都一路感受到。即係我知道，當一個人對佢嘅伴侶嘅快樂，仲唔在意於佢自己嘅快樂咧？咁佢一定好愛我人。我亦都想唔係明都想，我亦會將你嘅快樂永遠放喺第一位。亦都想你永遠同我 best friend。OK。嗰邊啊，嗰邊望仲有張。OK yes。咁快。嫁俾我啊！啱大啩。哇咁大粒嘅。好多人啊！咁高興你企埋我哋全部人影翻張相好唔好啊？我哋全部企佢影翻張。OK。你係 hi 先啦。開頭唔係嘅。唔該。好可以出去飲啲嘢先啦 ，relax 下先。哇！真係啊〜Thank you。感唔感動啊？好感動，因為原本 prepare 好晒啊嘛，好 calm 啊，但係一埋到位就即刻，唔記得晒想講啲咩。哦 ，thank you。我好 surprise， 好多人我都唔知講咩，好開心，我好想多謝佢幫我搞咁多嘢，我好感動。Thank you。搞㗎啦，今晚就。係變咗慶祝 Eric 生日啫。咁樣，我 hold 啊我。Yeah, okay, ready.